乜啊？咁大碗嘅醉山島同埋銀針粉啊，好飽啊！睇見都未見過。呢間好似我哋入嚟食過一次定兩次。買兩次。呢個係叫做醉山島啦，就係有雞翼啦、牛舌啦同埋豬肚啊，係最即係酒去浸嘅。咁呢個咧就係銀針粉，銀針粉就唔係成日食到啦。點解佢唔攞啲葱落去咧？佢原來係雞湯嚟嘅喎，係喎，雞湯，梗係要雞湯啦。好啊先，呢個哇，唔好合空咁買，我驚我係揦親隻手啦。點解唔驚啊？你等佢呢個好香，好似有啲紅棗味咁啊！你感覺？唔係酒味。酒味，哇！呢個嘢70蚊啫喎，72蚊咋？你嗰個70。72蚊咋？有個有夾份雞喺度㗎。有份雞，仲要有個刀削麵啊，係嘛？呢啲咯。係喎，哇！你諗下，嗰度食個晚餐都90幾啦，係嘛？哇！抵喎真係呢個。呢個做咩？我記得都好食嘅呢一間啲食地，食啊喂！哇！呢個牛舌好腍好腍啊，我下下都好想掟。